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中老換物養志啊！咁喺琴日4月10號啦，咁去咗呢一個佐敦龍堡國際酒店咧，咁去睇一個咧就叫香港國際錢幣鐘錶展銷會啊！咁應該係由4月6號去到4月10號嘅，咁但係佢4月6號至到4月9號咧，都係賣一啲關於錢幣嘅一啲活動啦，咁買一啲即係可能古舊嘅一啲錢啊，嗰啲銀幣啊，嗰啲亦都有啲競投啊咁樣。而最後一日4月10號咧，先至係俾呢個鐘錶嘅。咁呢一個活動咧，其實佢裡面咧就大部分咧都係一啲行內嘅業界嘅人士啦，喺佢嗰度攞貨啊。咁呢個亦都係一個比較香港一個優勢啊！咁點解咁講呢？咁因為就其實香港係一個自由港啦，好多買賣呢一啲銀幣或者手錶係唔需要俾稅嘅。咁佢自己個協會啦，亦都係講咗啦，亞洲唯一啦免稅嘅錢幣同埋呢個鐘錶嘅展銷會。咁即係喺香港嗰度買呢啲嘢係唔需要打稅啦。咁我入咗去啦。咁其實呢，之前我喺網上呢，就已經係喺網上訂購咗入場券啦。當然啦，你可以現場買飛嘅。咁咧就入場券咧就40蚊。咁去到嘅時候咧，哇！真係人山人海啊！但係就嗰個人氣高得嚟咧，嗰啲似乎都係業界嘅人士多啦。咁有好多非常多嘅內地嘅人士啦，或者一啲南亞嘅買手啊，應該係講埋買手啱㗎啦。咁喺入面淨係掃貨啦。咁有啲可能一啲東南亞地區啊，甚至乎中東地區啊，一啲外國嘅買手，你直情見我喺場內見到有直情係攞住張 list 啦，好似執藥咁執嘅，去到每個 counter 見到佢所需要嘅款式咧，咁大家就格價，咁嗰啲全部好多係現金交易啦。咁每個櫃台入面咧啲嗰啲現鈔機啊、點鈔機啊、嗶哩啵羅咁個個揸住一沓沓銀紙啊，真係場面都幾睇落去都幾鼎盛、幾誇張嘅。咁入面都幾多人嘅，咁我大約就2點到去到啦。咁咧就逗留咗個零鐘啦，咁啱啱好啊，即係繞場一周啦。咁開始發覺3點零4點咧，就已經有一啲商戶咧就已經係執緊嘢啊。佢雖然佢展銷會咧就去到話去到6點嘅，但係已經有見到有啲人執緊嘢。咁亦都見到咧即係有啲商家喺入面就講啦，就話其實就係買手比實際客多嘅。咁你話有冇啲實際客咧？都有嘅。我見到有啲遊客啦，有啲外國人咁樣啦，咁去譬如想買一啲配件啦、錶帶啦，咁同嗰個檔主喺度講價啦，咁又話講到大老遠嚟啊，又希望又話唔知舊年隻錶係幫襯佢買啊，今年就想揾佢配翻條錶帶，講嚟講去都係想打折啦。咁我喺側邊旁邊學咁樣聽下睇下幾過癮嘅。咁可惜啦，即係個場內咧就即係唔方便拍片啦。咁有好多實 Q 喺度啊。咁其實點解知道呢個展銷會咧？咁都係喺 YouTube 上面啦。咁喺舊年睇到一個 channel 啦。咁係一個華人啦，但係佢應該係澳洲人士嚟嘅。咁同埋佢唔知女朋友定係老婆啦，咁又係經常嚟呢一類咁嘅香港嘅展銷會喺度入貨嘅。咁一睇咗之後，原來有啲咁嘅 source 嘅喎，真係即係呢啲好似冇乜對外宣傳咁樣，因為可能好多都係佢業內人士喺度攞貨啦。咁變咗咁去尋找下呢啲途徑點樣可以去入場去觀摩下都好啊。咁就發現咗呢一個協會啦，呢個香港國際錢幣及鐘錶嘅協會啦。咁其實嚟緊咧8月咧都有一場嘅。咁8月19至到23號嘅。咁而今次鐘錶展銷咧就會有2日嘅。
咁有8月19至到8月20。咁今次我淨係得咧4月10號嘅啫，一日嘅啫。咁所以咧佢現場嘅呢個協會啊，都有向我啲檔主喺度啦，喺度推銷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喺8月19、20號喺度租一個一個台面檔位咧，就話特價就5000幾蚊咁樣啦。如果喺依家即刻叫早鳥優惠啦，5000幾蚊。如果到時可能你想租一個檔咧，可能個價錢又唔同噶啦。咁幾慣嘅。咁你話入面多唔多錶多睇咧？多嘅，真係多。咩類型都有，一啲好譬如舊裝呢個 vintage 啲嘅類別嘅手錶啦 ，Omega 啦，勞力士啦。咁甚至乎一啲幾十萬嘅名錶啦 ，RM 啊、PP 啊、AP 啊，好多卡地亞雙晒鑽啊，好多特別嘅嘢。價錢有平有貴嘅。咁當然每檔嘅質素都唔同啦。自己都睇過一兩隻錶咧，開頭都覺得幾過癮嘅。例如有隻好舊嘅 Omega 嘅星座啦嘅咁係八卦面啦。咁我攞過嚟睇嘅，咁佢標價7500蚊。但係我見到個錶面咧就有個 pop， 咁所以算啦。跟住轉頭兜咗個圈咧，去到第二檔咧，差唔多年份、差唔多款，佢竟然要2萬幾蚊嘅。可以想而知，裡面嘅水分幾高啦。大家都係要識途老馬先至好埋去啦。同埋亦都要睇下你自己嗰個講價能力去到邊度啦。亦都有一隻 Omega 嘅Aquatella 嘅係貝殼面嘅貝殼面。藍色膠藍色字釘啦。我覺得係好靚嘅。個錶面淨個嗰種靚法，我覺得係靚過 GS 添。但係可惜啦，個錶殼同錶身咧嗰啲真係傷痕累累啊。佢都係標16,000蚊，我都冇同佢講價啦。好可惜啦。入面場內咧就好似唔係好俾拍片啦，所以好多裏面嘅情況咧就影唔到俾大家睇啊。係啦，嚟緊8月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再嘗試去入場睇下嘅，都幾過癮啦呢啲。今日咧亦都咧琴日喺呢一個鐘錶展咧揾咗兩隻幾得意嘅石英錶啊。真係正所謂有平有貴啦。希望睇下大家中唔中意啊。首先第一隻講嘅咧就係呢一隻精工啊。精工呢一隻係1980年代嘅一隻石英錶啦。雖然係80年代到依家都成45年㗎啦。大家睇到啦。放大咗之後咧，其實個錶面咧唔係就咁白色嘅喎，係有啲紋理嘅，有啲一格格嘅紋理啦。而 size 咧就約莫係打橫34mm 到啦。甩到甩就好似36mm 啦。佢原本嗰啲皮帶啊已經係甩皮甩骨㗎啦。我換咗一條嘅。睇下大家喜唔喜歡啦，幾得意嘅。始終呢啲幾廿年前咧，日本呢個雖然石英錶啊，但係就啱晒依家細錶熱潮啦，戴咗上去都幾文青嘅。有興趣可以 WhatsApp 我嘅WhatsApp 電話53407349 400蚊呢一隻精工嘅石英錶400蚊。而第二隻亦都係精工嘅石英錶嚟嘅。呢一隻咧就約莫就個直徑係34mm到啦。以當年嘅錶亦都係一啲80年代嘅石英錶啦。係有一個金色嘅外殼啦，底蓋就係一個銀色嘅底蓋。見到佢精工啦。亦都係一個鋼造啦。佢呢隻錶嘅 number 就係 7N00 就8400啦。亦都有 serial number 嘅。呢啲錶全部都係日本做噶啦。雖然石英錶呢一隻就佢係冇嗰個小秒針嘅。
咁變咗咧嗱，譬如好似呢啲攝影錶，你見到跳一格格啦，咁可能你有啲喜歡機械錶嘅朋友就唔係咁中意啦。咁但係如果呢啲咧只有得時分針咧，就冇嗰支秒針咧，咁行起上嚟咧就大家就可能覺得係一隻手動嘅錶啦。咁係一個羅馬嘅錶面啦，咁應該係睇落個質感咧似一啲瓷漆嘅錶面啦。咁其實呢啲個質素都唔錯嘅。咁當然有些輕微嘅使用痕跡啦。咁但係呢啲40幾年嘅錶咧，行到今日咧戴上手都幾有味道嘅。咁都係400蚊啫。如果有興趣咧，就可以WhatsApp 我啊，53407349。今次喺呢個標展睇到啲嘢幾得意嘅，咁亦都睇下大家先。如果有興趣嘅，就下一期8月自己去揾一下點樣去參加啦。咁喺入面咧，亦都可能咧會執到一啲特別嘅有趣嘅嘢嘅。好，今次嚟到呢度啦，下次我哋再傾過啦，拜拜。